係嗰個廣管局嗰個咩叫做電信管理局嚟執法。嗱，各位新聞界嘅朋友，我就黃毓民，我而家嚟咧就係參加民間電台嘅一個節目嘅廣播。到咧，香港而家係白色恐怖，而家係咩事啊？呢一班人全部熟口熟面嘅，動員成過百個差人，包括啲便衣差人，咩事先？而家曾蔭權會俾我哋衝入去咩？喺度廣播都唔得啊！白痴嘅曾蔭權，我話俾曾蔭權政府就係一個專權嘅政府，而家阿牛事先張揚嚟廣播啫嘛，咩咁大件事啊？你揾10個8個人，使乜動員幾百人啊？使乜動員幾百人啊？各位新媒界嘅朋友，如果你唔想第日同我對實報導，而家係嚟咗幾百個香港特別行政區嘅政府嘅執法人員喺度圍住呢幾個社會活動家，經常出嚟示威。長毛做嚟做去都係咁噶啦，阿牛做嚟做去都係咁噶啦，咩事啊？而家係咪發神經啊？呢個政府係咪為咗保住咗曾蔭權？上次我哋喺電信管理局門口得個10幾個電信管理局嘅嗰啲人，嗱，我哋好同情呢啲所謂執法嘅人。喂，你知我哋咁高人工，知立油嘅嘢係咪先？幾百人啊！而家大家知唔知道？事先張揚話要嚟呢度廣播啫，街頭街尾全部都係人啊！呢度係全社會啊！呢度咩政府嚟㗎？呢個反殖民地惡法。睇車老友睇車，睇車唔該你先睇下少啲，唔該有車。惡法啦呢個。而家現場有幾百個香港警方同埋電信管理局嘅人喺度，為乜嘢？揸牛已經3番4次去拉民間電台嘅人，呢個係咩社會啊？香港只係得3個電台，全世界任何一個開明大氣電波嘅，我話俾大家聽，台灣有100個地下電台，有過百個廣播電台，用大氣電波嘅電台，香港得3個，而家你咪嚟拉人咯，係咪？使乜咁大陣仗啊？個坐度俾你拉嘅咧，阿牛又拉過，長毛又拉過，係嘛？電信管理局嘅人中偷聽電話，乜都做齊嘅，做齊曬㗎啦。佢攝聽條例，攝聽條例就對付我嘅，肯定係。佢 detect 個廣播預咗你㗎，咁大陣仗。我淨係想話俾各位新聞界朋友聽，今日佢好似死咗人咁啊，驚！圍到實啦，周圍又喺明愛中心偷聽電話，知道你係明愛㗎啦，冇曬人啦，周圍條條街都係人啊，冇嘢做啊！你哋而家嚇人工平啊！講嘅大氣電波點可以被壟斷嘅？請問各位？冇錯。而家阿牛佢哋以身試法，公民抗命，有咩咁大件事啊？樣嘢，你揾10個8個電信管理局嘅人配合啲差佬就已經搞掂。你一廣播，我抄你係咪有嗰啲即係嚇廣播器材咪拉人咯？邊個認得？大家好快收工。你而家玩嘢啊！我嚟做嘉賓嘅，本嚟我都冇咁興嘅。哇！幾百人我而家，香港而家共產主義社會啊，白色恐怖啊！便裝又有，乜都有啊！周圍即係特首府大晒。咩叫以民為本啊？咩叫福為民開啊？咩政府嘅資格做特首啊？點解要維護個特首府啫？而家係開播幾百人開播。而家做咩？而家喺度做乜嘢？而家做節目我哋開始。你做呢個客席嘉賓。嗱，我哋而家民間電台正式喺特首府東閘度講 M102.8嘅市民各位街坊，而家就可以聽住啦。而家我哋係喺呢個禮賓府嘅東閘，即係以前嘅港督府，可能人大家都唔記得啦。而家我需要續播翻我哋民間電台。各位新聞界嘅朋友，我講完我走㗎啦。各位新聞界嘅朋友。嗱，而家民間電台咧就被起訴控㗎啦。咁個罪名咧就係話佢哋非法使用啲即係可以廣播嘅器材啊，根據電信條例。咁但係我想話俾大家聽，嗰啲有份去做民間電台，如果你拉阿牛、拉長毛，唔該你拉埋張炳良、拉埋蔡素玉、拉埋朱友倫、拉埋毓民、拉埋李永達兄、拉埋毛孟靜，拉曬佢。陶傑，全部拉晒佢，啱唔啱啊？執咩法啊？你而家執乜嘢法啊？請問嗰個敗壞法治就係由港管局開始㗎。嗱，各位朋友，民間電台咧嘅節目現在正式嘅門口直播。各位聽廣播朋友，大家
係聽過一個咧獨一無二講過緊嗰陣時咧，有個人都會插話嘅，嗰個就係黃毓民啊。嗱，呢度嘅又聽到啦，大家熟口熟面，呢個叫長毛，呢個叫長毛，成日出去示何就普調行動委員會嘅，呢個叫做阿牛，又係成日出去示威嘅，呢個叫做毓民，而家逼上梁山，淪落街頭，咪都冇得開。我點解行嘢？因為我俾人封咪，我俾人封咪，威啊！毓民你，道義上要支持佢。總之咪喂，毓民爆威啊！道義上我都要支持佢，啱唔啱先？好，毓民好嘢。仲有今時今日要搞到咁樣，係邊個嘅錯咧？請問？曾蔭，我哋收咗成仲有，我真係想問下，點解要幾百人嚟圍呢幾個人？點解？因為我哋係空手入。點解要動？仲有好多大隻佬，啲後生仔全部可能飛虎隊都未定啊，唔知啊，係咪啊？電信管理局有史以來未試過有一個行動出咁多人嘅，而家坐喺度俾你拉啦，是啊！而家你哋一定要將呢一個嗱，你可以話呢班人喺度以身試法唔啱，唔緊要，但係唔該你啲記者睜開隻眼，有幾多電信管理局嘅人？為乜嘢？呢幾個人用乜嘢搞佢啊？喂，成日都俾人拉㗎啦！呢啲民以情啊！我話俾你聽，拖正還於虎。如果我又掟咪咁高，咁我哋咧，咁咧就呢個毓民咧正話咧就破咗呢個廣播室嘅紀錄㗎啦，就係搶咪爆咪，大家有可唔可以講粗口先？屌佢！曾蔭權咧，我首先咧話俾你聽，你話得㗎啦，因為曾蔭權個領袖頭過咗身啦。拜拜嗱，好簡單，我哋繼續呢個廣播啊，呢一個咧，我哋嘅廣播咧就係史無前例㗎啦，因為呢個廣播咧將會再一次係被中斷，咁咧我哋喺度廣播咧係當然有主題，呢個主題咧就係10問曾蔭權，咧就係特首府嚟㗎，曾蔭權就住喺度，我哋已經咧舊年嘅9月咧就申請咗呢一個咧叫廣播，係啦，開台牌照係由一間叫做海星科技有限公司啦，係同埋其他人咧都係董事嚟㗎 ，OK。咁如是者咧就過咗1年，都冇不聞不問。咁直至到咧嘅招待會啦，就問呢個政府嘅時候啦，咁政府咧就突然間有反應啦。第一個就係呢個港管局，第二個咧就係資訊及傳訊，佢就話咧，我哋嘅申請掟咗俾曾蔭權喺度啊，就喺後邊。所以我哋係有原因嘅，一來係抗命，二來就係問喺個曾武權。咁呢一個資訊及科技局咧就話咗咧，佢哋係唔會推薦我哋嘅。個原因就係話咧，為嗰啲頻譜係好寶貴。阿哥，而家嗰啲電台啊，橫跨嗰啲頻譜多到你睇呢個港台啊，要5台。第二仲有冇我哋第4個申請者，第1個申請者，第4個台。喂，阿哥，咁咧就阿哥申請。所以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咧係有原因㗎。所以我哋咧就而家咧已經係打緊電話俾特首辦㗎啦，就係、問下曾蔭權係咪要落嚟講幾句啊？哥，係咪啊？即刻答我哋。而家所以咧，我哋決定咗咧，就喺度等阿曾蔭權呢位老人家咧係講下佢。而另外一個咧就係佢唔批咧，我哋都準備司法覆核告佢㗎，唔係淨係單方面佢哋告我哋㗎。所以我哋咧係好點解呢一個警方要如臨大敵咧？警方有冇人出嚟講講呢個直播節目嚟㗎？阿哥，警民關係組有冇？阿哥。喂，有冇啊？哦，咁冇呢個咩局咧？嗰個電信管理局有冇？有冇代表出嚟？黃永平喺唔喺度？曾蔭權唔喺度。冇啊？喂，有冇渣啲啊哥？人哋而家上門揾佢，佢又派啲手下嚟。喂，你哋係咪開緊 OT？ 係緊開緊 OT 嘥錢喎哥。嗱，大家睇到嘅，我哋係循律師。正常嘅途徑俾信佢問，公開俾佢，一年唔答。而家3個人都躝屍趌路，一個叫曾蔭權，一個叫曾俊華，一個叫做黃永平。我哋係坐緊喺度，係咪而家要埋嚟？係咪？嗱，而家咁如果唔係咧，咁我哋繼續廣播。